哈！陳公子，我想請你舞翻唐詩，採翻個青。嘿，咁你又冇揾錯人啦！我唐詩一向巴閉架勢，唔會炸低。你叫我舞詩，咁即係叫我表演，咁點好意思呢？不過既然洪師傅你叫到，我應該表演嘅。咁好極啦！好，擺青。好嘢。企埋一邊學嘢啦！起鼓。翻落嚟先啦！師傅啊，呢個青叫咩名堂啊？呢個青啊，叫做仙女散花。仙女散花，未聽過喎。梗係啦，我一代宗師諗出嚟嘅青，冇咁易食噶。咁陳公子，衰梗，唔信你睇下。少爺，個青咁長，掹極都掹唔完嘅，講咁多做咩？上課。知啦，唔使你講咩，起菜哦。少爺，我捉住佢隻歌啊！哎，
你好型啊！放我落地。好嘢，師傅，佢係有啲小聰明，我諗出嚟嘅車，佢居然踩得到，係好嘢。係咧，師傅啊，真係醒目啊，好嘢，冇得頂。辛苦晒，